今個禮拜嘅操練係愛之語操練，鼓勵我哋今個禮拜一家人用唔同嘅方法去同我哋嘅家人分享愛。讓我哋一齊進入今日嘅親子靈修啊！以弗所書4章2至3節，凡事要謙虛、溫柔、忍耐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以和平彼此聯繫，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嘅合一。今日經文嘅重點係特別講到我哋嘅關係係需要用謙虛、溫柔、寬容同埋保持和平嘅相處咧去建立㗎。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，今日你會點樣對待自己嘅屋企人呢？分享完之後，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啊，教我哋識得點樣去愛我哋嘅家人，同佢哋和睦相處。聽我哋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們。